大家好，我係小黃兔。大概1-2年前呢，我老公就推咗一個 YouTuber 嘅頻道俾我，就係一個叫夏河嘅人。咁後尾我先知原來呢個人係以前喺國內網紅嚟嘅。但我係一啲都唔知，因為我唔係好留心國內嘅事情。喺國內我都唔係好經常上網嘅。咁我覺得從一個機嘅角度嚟睇，世界嘅萬物都幾有趣。我對佢本人咧又冇話中意厭惡，我就覺得都幾有意思。但係有啲嘢咧又好似聽起身怪怪地咁啊。尤其係嗰種對命運嗰種宿命啊，即係話你做任何嘢都冇咩用，因為你人生嘅劇本已經寫喺度噶啦。有錢好冇錢好，你已經係你早已經有個劇本嘅，所以你唔需要改變，你最好改變就改變個心態。聽起身我隻眼睛就怪怪啲，即係嗰種邏輯就好似話中醫係有用嘅，但係中醫咧佢醫唔死你但醫唔好你，咁究竟係屬於有用定冇用咧？呢個真係好難界定，佢冇話一個好科學嘅標準，好清晰嘅標準去界定。呢種模棱兩可、灰色地帶嘅嘢，就最能夠引起人嘅嗰種爭論啦，或者係一種唔同嘅見解啦。其實咁都冇乜問題。但係我諗下我整個人生嚟講，究竟幾多係宿命，幾多係靠自己努力咧？我有我自己見解。我覺得我人生咧，其實總體嚟講係非常之順利嘅。我個人感覺我好似冇點樣太大用力，我就得到一個比較好嘅結果。就好似從細到大咧，我並唔係話好認真讀書嘅人，我經常逃學啦，我亦都唔會去加班加點去讀書啦。考試前咧，我就唔會去死記硬背，我就照瞓覺嘅。我覺得瞓覺係最重要嘅。但係我成績咧係從細就非常之好嘅。呢個係唔係我嘅宿命咧？可能係，就或者可能我阿爸阿媽生我出嚟嘅基因都比較好，喺智力上都還可以。所以我就唔使太大用力，我就可以讀得書比較好。但係我雖然讀書係好，但係我後尾一系列嘅移民留學哪怕係之後嘅事情，我到我而家40歲仲喺度不停咁樣自學學習呢個好似又同我智力冇咩關係。呢個係同我首先啦，家庭嗰種氛圍啦，即係我爸爸咧係好獨立、好博學嘅一個人，佢係好自覺去不停咁樣學習，不停咁去到了解新嘅嘢嘅人。佢嗰種好學咧係會影響到我，而我咧就我嘅自學方式同佢有啲唔同。我就喺長期嗰種細時咧，幼年嗰時，小學嗰時咧，我就因為心肌炎就住院咗1年。我係冇讀書嘅。呢1年咧，我好無聊喺醫院度，又冇書睇，又冇嘢玩，又冇人同你玩，日日就望住嗰4埲牆，又從嗰4埲白色嘅牆度幻想下上面嗰個影可能係一個人一個龍咩。大多數情況下我就喺度無所事事喺度諗嘢。諗下諗下，可能有啲嘢係就導致我同其他人有啲唔同嘅諗法。喺一個我本身都比其他人身體差本身時間就比較少讀殘嘅壓力唔得啦，周身骨痛或者係病。本身我能夠讀書嘅時間少嘅情況下咧，我就自己就發掘咗一套屬於自己嘅自學方式。長此以往咧，我用嗰種每日累積，每日做一啲啲堅持不懈嘅方式，達到個量變質變。我呢套嘅自學方式係一直係
利用到而家嘅。咁啊當然詳細嚟講，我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自己摸索出嚟嘅技巧去學習啦。咁但係呢個係 years by years 嘅 observation 啦，觀察自己、觀察他人，不停學習、不停改進。如果我冇呢一種反思同埋自省嘅呢個習慣咧，我係冇可能一直保持一種自學嘅習慣，直到我40幾歲。咁呢啲究竟係宿命咧，定係個人努力咧？咁你諗下啦。咁到我留學咧，其實我留學咧一開始並唔係我自我嘅意願，係我爸爸喺大一嗰時已經提出嚟，佢就希望我出留學讀書啦。咁嗰時咧，我就首先認為屋企好窮啦。我唔知出去我會唔會成功。如果我 fail 咗，咁咪即係嘥屋企好多錢，我負擔唔起。咁啊，第二係嗰時仲拍緊拖啦，咁啊拉拉扯扯啦，唔肯出國啦。咁啊，第三係我自己都唔知自己我得唔得，掂唔掂。咁啊，後尾到咗大四，我覺得實在冇辦法喺中國留低啦。咁啊，我就即係我就選擇咗我放手一搏去澳洲留學。但係我去澳洲留學嘅一個決心咧，係比其他人要犀利嘅。我係覺得我既然選擇留學呢條路，我一定無論如何我就要移民㗎啦。即係我去其他國家，我讀書然後翻嚟嘥咗嗰啲錢，為乜咧？講真，呢啲錢你攞俾我投資，我仲賺得更加多。咁既然我出得去留學，我一定要移到民，我係有咁嘅決心嘅。所以我從第一日嚟到澳洲，我就係用盡全力去學習啦。我喺悉尼大學攞到學分非常之高嘅，我係讀雙碩士嘅。我好多科我都可以攞到 high distinction 嘅，搏晒老命學習，同時咧搏晒老命去賺錢。咁啊有時咧就係做到晚黑11點啦。咁啊翻到屋企。成條街就為咗慳錢咧，我好多時從學校行到去 Central 或者從學校行到 Redfern 嘅，然後再落火車，然後行翻屋企，夜媽媽咁樣。係有種凄涼感覺，但係我咬牙堅持。我11點落班，12點翻到屋企，我可以寫 paper 寫到3點鐘。即係嗰種搏係好常人難以想像嘅咯。咁啊，整個2年嘅留學生涯，我冇聽過首歌，冇玩過一次電腦遊戲，冇同任何人出去食飯唱卡拉 OK 呢啲留學生常做嘅事情。我基本上就係返學然後圖書館借一大堆書睇，不停咁喺度提高自己英文啦，同埋到處行啦，到處睇呢個悉尼啦、徒步啦，打工啦，打工我係冇斷過嘅。我基本上係喺悉尼，我嘅生活費我可以自己全部 cover 到。反正就係搏晒老命去做。咁到我悉尼大學畢業啦，2年之後畢業啦。咁因為我前期做咗好多準備，我考雅思咧係一考我就過咗，然後一過咗我就遞 PR 1個月就即刻批入嚟，然後我再同我阿爸阿媽遞嗰個父母移民嘅申請，排隊嗰個申請。咁所有嘢呢啲就係一口氣嘅一氣呵成，好似冇用任何功夫，甚至係我同事一齊去留學嘅朋友講話：喂，點解你英文咁差，連 she 同 he 同埋 was is were 呢啲都分唔清嘅人，竟然可以考到雅思咁高分？點解啫？即係好，佢哋都好難理解。但係佢哋睇唔到我日日譬如去倉庫翻工，一路搬嘢，搬成20K 嘅嘢，一路喺度心裏邊默默喺度心裏邊喺度寫作文。喺聽公司嗰個 radio 嗰時候，我會不停咁喺心裏邊咀嚼
嗰個主持人講嗰啲英文，喺我翻工翻學喺火車上聽到其他人講英文，我會係豎住個耳仔聽佢哋講咩嘢，然後心裏邊不停喺度默念。大量嘅呢個默默嘅學習係其他人睇唔到，亦都好難同人解釋。所以我好成功、好順利嘅移民喺其他人嚟講，就係一個你係好好運，我係好 good luck。但係喺我自己角度嚟講，如果我冇當初嘅嗰種搏晒老命去學去做，我係冇可能會成功留到喺澳洲嘅，因為嗰時我英文都唔算得上好好，又比較不善交際啊，各種缺點啦，我係冇辦法喺澳洲留低嘅。咁到我做嘢啦，咁我而家咧呢份工咧，其實已經做咗14年、15年差唔多。咁當初我一開始咧係一間喺華人嘅公司做，嗰時工資係一個歷史低嘅，因為工資我當時年薪只有3萬澳元，連我去銀行希望貸款買一個好細間嘅屋嘅貸款能力都冇嘅，就係咁嘅工資水平。咁但係我係因為我希望即係買屋啦，希望收入高啲啦，我就面試咗我而家呢間公司，係一面試我就過咗噶啦。咁就一直做到而家。咁喺其他人嚟講，哇！你咁順利嘅一畢業，哇！揾到第一份工，跟住揾到第二份工，就咁樣做落去咁順利。哇！又因為買咗屋，因為做咗嘢，然後你買屋點，但係佢冇睇到我即係揾工嗰種艱辛啦，嗰種絕望啦，背後投咗1000份簡歷都冇人應嘅嗰種絕望啦，仲有即係我為咗即係有更好嘅去 local 嘅公司，我自己都不停咁喺度提高我自己英文啦，練自己大膽啦，尤其係社交呢樣嘢。我係一開始係好驚打電話，好驚電話用英文同人講嘢。加上咧，有時你接觸嘅客戶咧係嚟自非英文國家，然後佢用啲好 broken 嘅英文同你本身都好 broken 英文嘅人溝通，真係有種雞同鴨講，好難頂。但係我為咗克服我自己對打電話呢個恐懼咧，我係喺第一份工嗰時候係每日接同埋打電話可以係超過200個電話嘅。即係呢啲艱辛有冇人睇到？係冇人睇到嘅，只有自己知道。但係如果你唔鼓起勇氣去 challenge 下自己咧，你係冇辦法會有一個突破嘅機遇。即係個機遇可能就放喺你面前，但係你冇咁嘅能力，或者你冇咁嘅決心去做。咁我亦都講下最近嘅一啲即係個人可以改變命運嘅唔可以話證據咧，但係一啲感悟啦。咁上一年咧，我就因為心口痛咧，就去咗個 GP 度檢查一輪之後咧，因為我係有心肌炎啦，我驚我心口痛係因為心臟問題，係心肌炎遺留嘅問題。咁去檢查下啦，咁檢查一輪話冇咩事，可能係你嗰個因為帶細路定係咩或者係肌肉心口個肌肉發炎啊，咁之類嘛，引發咗個肋膜之類咁發炎，係有啲發炎嘅情況，但係就唔關心口唔關個心臟事。但係因為驗血咧，就發現咗我個膽固醇嗰個值咧就非常之高。咁我一直以嚟咧個身體都比較好嘅，即係冇話有膽固醇過高呢樣嘢，而且我係非常之自律嘅人。我唔食零食啦，唔食油炸，唔食外賣，唔食任何唔健康嘅嘢。我亦都有一定嘅即係 activity。咁我話點解會有膽固醇過高呢樣嘢咧？咁我又開始有啲 panic 啦。我驚我自己身體有啲咩問題？膽固醇過高咧，因為佢又會引起個心肺嘅問題。我好驚，因為我個心臟比較弱，會影響我心臟。
咁醫生講啦，呢個膽固醇高呢樣嘢可能就唔關你嘅飲食啊，成係同你基因有關嘅。我諗下，好似係又係，我阿媽係都有膽固醇高呢樣嘢。咁點解話係呢個年紀會有膽固醇高咧？我覺得我就反思咗幾個原因咧，就係一咧就係因為我生咗細路啦，我個荷爾蒙會不停咁樣變化啦。呢個荷爾蒙變化係會影響個身體嘅嗰種表現嘅。再加上咧不可否認咧，我係開始慢慢老啦。女人唔好女人啦，講人咧過咗40歲咧，就個身體開始會有嗰種好分離嘅症狀。你係即係不得不服係自己係開始老啦。咁我覺得都好正常，即係40歲有，即係雖然我食嘅嘢做嘅嘢係一模一樣，食嘅量一模一樣，但我身體消化代謝呢啲同等量嘅食物嘅能力變弱咗。所以我必須要更加注重我食嘅嘢，即係譬如我食落去嘅碳水化合物要比較係好啲，即係譬如白米換成糙米啦，或者係減少更加多精緻澱粉啦，尤其減少碳水啦。蛋白質可以選擇比較優良嘅蛋白質啊，食少啲油膩嗰啲嘢咯。跟住仲有一個就問題就係，因為我阿媽嚟咗，佢哋移咗民之後咧嚟咗嚟同我哋長住，咁我阿媽就好中意煮九大簋嘅，咁佢一煮好多餸咧，你唔幫襯佢咧，即係等於唔俾面佢咧，有時食都好飽啦，已經係8、9成啦，你仲要食埋剩低嗰1成10成飽，咁呢種飽咧以前係冇咩問題，你嗰晚咧就會消化到啦，你身體亦都冇咩負擔。但係問題而家呢個年紀咧，你食咗嗰10成飽之後，你身體就係消化唔到，剩低咗你咪變咗膽固醇咯。咁我就因為我冇辦法勸我阿媽唔煮九大簋，因為呢個係喜好。咁我就喺面對嗰九大簋嘅時候咧，我就要管住自己，我唔能夠俾一種我必須要食咗我父母整嘅嗰啲餸，唔係佢會唔開心嘅一種罪惡感驅使。即係我食到8成飽或者7成飽，我覺得啱啱好咧，我就絕對一啖就唔食啦。我唔即係無論你話，哎呀你飲多啖湯啦，或者係哎呀仲有仲有幾嚿瓜你食埋去啦，或者係幾片肉你食埋去啦，我係好堅決係 say no 嘅。你可以你中意你食，或者係你中意放下一餐，我就係絕對唔食多超過一啖。咁同時啦，鍛鍊都好重要啦。我就更加增加多游水啦，因為我自己屋企有個游泳池嘅，但係唔係話之前唔係話日日游，因為天凍啊、刮風啊、落雨啊，我就唔想喐嘅。加上咧，而家小朋友返咗學咧，就變得好忙。忙嘅時候，我又覺得一日到已經成日好攰啦，我都唔想喐啦。自從個膽固醇之後咧，我就冇時間都擠時間出嚟，即係譬如3點鐘要接細路，咁我2點鐘嗱嗱聲跳落去游，大概15分鐘，即係驅使自己去擠時間出嚟去運動啦，去喐下啦。有時實在係外邊刮風落雨或者係冇時間，必須要守住部電腦做嘢咧，我就因為我哋屋企係2層嘅，咁我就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啦，呢個跑步啦，喺室內跑步啦。或者自己舉下啞鈴啊之類咁嘅嘢啦，咁增加咗呢個運動量。咁過咗6個月之後咧，醫生要我去覆查下個膽固醇係咪降低咗，即係如果降唔低咧，可能要食藥或者之類有啲問題啦。我就好驚，我就冇咩期待，我就諗我阿媽啲膽固醇都降唔低啊，我都可能降唔低，我好驚啊！點知去咗之後咧，抽血啦、驗血啦，結果翻嚟啦，哇！嗰啲
數值非常之好，膽固醇恢復翻我2023年嗰個水平，即係亦都恢復翻正常嘅水平啦。從嗰個壞嘅高嘅膽固醇從6.8回復翻到大概3嘅程度，我都覺得好 surprise。而且我體重咧，即係我比較矮嘅人啦，咁我從來都冇暴肥嘅，但係生咗細路之後咧，我體重就喺50K 嗰度來回啦。因為我多咗運動啊，少咗食咗咧，咁我而家體重就降翻去46、47左右。咁整個人咧感覺就感覺好啲啦，即係冇話即係周不時話覺得有啲心口痛，有啲背脊痛嘅性，咁係有作用嘅。咁你話呢一個即係我覺得係人嘅身體健康咧，係有少少好似係天注定，你 DNA 已經寫住你係點樣噶啦，或者係你更加容易得到高血壓、糖尿病之類等等。但係呢個只係其中一部分，我哋日常做嘅嘢係會增加呢種風險或者減少呢個風險嘅。就好似我呢6個月嘅努力，我可以將我嘅膽固醇從高膽固醇逆轉到正常嘅膽固醇。咁亦都係從另一個方面咧，我係認為人係可以改變自己命運嘅，唔係話你乜都唔做坐喺度，然後天就會注定你會點樣嘅。但係人要改變命運係必須要好努力，切實反映喺你嘅個人嘅action、個人嘅行動上。你必須要非常之自律同埋自控。就攞健康呢樣嘢嚟講，有時你每日嗰個念頭就係我出去行10分鐘定唔行咧？其實呢個好似好細微，即係行同唔行嗰10分鐘有咩區別咧？但係你行咗10分鐘，你每日堅持行10分鐘，同埋你一時行一時唔行，嗰種效果係可以非常之唔同嘅。雖然人係有 DNA 注定，但係你長期做一樣嘢咧，係會有一種，我好難用科學嗰邊嚟講，因為我唔係科學家。但我覺得身體係會俾你馴化，或者身體會有一個記憶。即係譬如你中意跑步啊，你每日去慢跑半個鐘頭。我唔係指話瘋狂去跑或者跑馬拉松啊。正常去跑半個鐘頭，你身體係個肌肉係會慢慢適應到你跑步嘅節奏啊，嗰種強度啊，你就唔會話有周身酸軟。到你去爬山或者做一啲需要體能嘅事情，你就冇咁吃力。咁同理咧就係即係譬如你想非常之長命啦、健康啦、冇咁容易得重症啦。其實你就可以喺日常生活慢慢咁樣訓練你嘅身體。當然啦，你可以話我做咗所有嘢，我已經傾盡全力啦。但係我仲係唔係咁好彩，仲係會有啲唔好彩嘅嘢降落我身上。我仲係人生仲係即係鬱鬱不得志，冇成功，付出冇收穫。咁呢個就另外一回事。我覺得呢個就係你用盡全力做咗你自己能夠做嘅，但係結果不如人意咧。我覺得呢個就係要心態嘅問題。你首先係無愧於自己，你對你自己呢個人，你已經盡全力啦。結果唔到你控制，但係你已經努力咗，所以我覺得係呢個時候你可以寬恕自己，可以同自己達到一個調解，即係當自己係一個另外一個人格噶嘛。即係你已經好努力啦，但係結果不如人意，但係呢個唔係你嘅問題。但係我睇嘅呢個世界好多人咧，佢話命運呢樣嘢咧，佢通常呢一種人咧係自己冇話好努力嘅人。可能我講呢樣嘢會比較苛刻啦，但係的確係我發覺好多人一路講話命運不如人意，我已經盡晒力嘅人咧，你會睇
從佢嗰個言行同埋生活細節睇得出佢並唔係盡咗全力，而係佢會用呢一種作為一個自我安慰嘅一種手段。所以咁樣係我係覺得係我唔會 surprise 嗰個人係不盡人意咯，因為其實佢係並沒盡自己全力。當然啦，世界係好多變嘅，人亦都好多變嘅，我哋不能夠話用一種方式去衡量世間所有嘢。我只係講下我嘅諗法同埋我嘅生活經驗。要分析到每一個個人，只能夠話我哋都要對自己進行一啲反思咯，唔係話其他人可以對你指手畫腳。我亦都冇對其他人有過高嘅期望，或者係要指導其他人點樣人生。我就係反思下我嘅人生係點，所以我係會堅定係我會繼續盡我全力做落去咯。即係尤其係好似譬如我想有個比較優質嘅晚年啊，健康嘅晚年啊，我就會繼續控制好我自己飲食繼續我嘅 active life，繼續嘗試唔同嘅嗰種 activity 啦，不論係從體能上智力上我都唔能夠話即係等自己咁老氣啦。咁好似我對小朋友嘅教育嘅嗰種期望我希望去成長快樂開朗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有個持續嘅自學嘅動力咁我就按照我嘅觀念咁樣去繼續去 support 佢，盡量去盡我所能去支持去鼓勵佢同埋引導佢咁我就會好堅決自己係繼續做落去盡全力做落去咯，而唔係到可能50歲60歲講話，我已經老啦，我乜都唔，我係咁噶啦，我唔記得噶啦，我係跟唔上噶啦，或者係我都過咗一半啦，我唔學啦，或者係咩？我唔希望自己咁，我希望我自己成為一個係老啦，但係老得嚟又好 funny 又好 interesting 嘅一個人我唔希望我成為好多老人家咁老咗就好似真係要報廢嗰種狀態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講嘅嘢咧？今日講到呢度啦，係咁，拜拜。